呢條題目咧係關於一個不均衡嘅市場。咁題目咧一開始咧就俾咗個需求同埋供應表你啦。咁我哋一眼望落去咧，其實咧應該係會睇到咧200蚊嘅時候咧，需求量係等於供應量嘅。咁所以200蚊咧係一個均衡嘅價格。好啦，題目 A 佢咁樣問嘅，佢話當呢一個嘅計數機咧個價格係100蚊嘅時候，市場出現咗啲乜嘢問題喎？咁100蚊咧就喺呢一度啦。咁你見到咧就係個價格低過個均衡價格，咁市場咧係出現咗短缺嘅。咁其實問你可以解釋下咧點解會出現短缺咧？咁答案得一個嘅啫，就係價格咧低過均衡價格。咁先至咧出現咗短缺嘅問題嘅。好啦，咁下一步咧就叫你做一樣嘢咯喎，就係叫你咧畫圖喎嚇，用供需圖咧喺幅圖度顯示幾樣嘢。第一，計數機嘅市場出現一個咩問題咧？需求量喺邊度咧？供應量喺邊度咧？同埋交易量喺邊度？咁當然我哋要睇清楚咧，條題目有講到，假設個價格係100蚊，咁啊千祈唔好搞錯個價格。咁 OK。既然俾咗啲數字我哋咧，咁我哋就要根據啲數字咧嚟到畫圖啦。咁啊用間尺嚟到畫咧，就會畫得再直啲啦嚇。咁我哋咧先畫 X 軸同埋 Y 軸，每一條線咧都有個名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整啲刻度落去啦。咁我望到咧個價格咧就係100、150、200、250咁，即係隔住50咁樣去嘅。咁我哋咧每一格都係咧個距離都係等於相同嘅數字喎嚇。咁所以我呢度係0啦，跟住就50、100、150、200、250、300咁樣去。咁而個數量咧，我見到咧就係24680咁樣嘅。咁所以我都可以咧係24680。咁啊後邊畫多咗，咁我都要寫埋落去啦。OK， 咁咧，既然咧就畫晒呢啲咁嘅數字咧，我哋就根據個表咧嚟到將咧嗰啲點咧點翻出嚟。咁100蚊嘅時候咧，需求量咧就係10。85蚊嘅時候咧貴咗喎，咁需求量咧就係8。200蚊嘅時候咧，需求量係6。250蚊嘅時候咧，需求量係4。300蚊嘅時候咧，需求量係2。價錢越貴咧，需求量咧係下降嘅，咁合乎咧呢個需求定律所講。咁我哋咧就連埋佢啦。咁俾個名佢啦，叫做 D（Demand Curve） 需求曲線。咁跟住咧就係我哋咧就要畫翻條供應曲線出嚟咯喎。100蚊嘅時候咧，供應量咧就係2。85蚊嘅時候咧，供應量係4。200蚊嘅時候，供應量係6。250蚊嘅時候咧，供應量係8。價錢越高，供應量上升，呢個都係符合咧呢個供應定律㗎嚇。300蚊嘅時候咧，供應量係10。好啦，有晒呢幾點，我哋咧又係連埋佢啦，俾個名佢。呢條係咧供應曲線嚟嘅，每一條線都有名㗎嚇。咁跟住咧條題目話咧，而家個價格咧就係100蚊啊嘛，100蚊。咁我喺100蚊嗰度咧打橫畫條線。100蚊嗰度打橫畫條線嚇，OK， 一條線有分㗎喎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喺呢一點嗰度咧下邊揾到個2啦，呢一點下邊就揾到個10，我哋圈住佢。咁即係話咧10嘅時候咧，嗰個嘅需求量喺呢一度。100蚊嘅時候需求量喺度，100蚊嘅時候個供應量咧就喺呢一度。哇！需求量大過供應量喎，咁咧呢一個咧就個短缺嗰個距離啦，呢兩點嘅距離啊，唔好立亂畫喎，知唔知道？咁好啦，需求量係10，但係供應量得2，咁所以咧個交易量咧就係等於咧呢一個嘅供應量啦。